方式 Andy 啊，今日收到台灣寄過嚟工具，其實台灣買嘢都好方便啊。3幾日咧就寄到過嚟啊。咁我哋今日即刻開箱睇睇咩工具。马哥，你们包装太好了，你看，包装太好了，马哥，怎么弄？終於拆好晒箱啦！我哋睇下今日有啲咩工具先。嗱，基本上有3個牌子嘅工具喺度啊。第一個咧就係 CarePoint 嘅啊，呢一組咧都係啲 CarePoint 嘅工具啊。咁啊有一個 flat bar 啦，咁啊仲有一啲手握工具啦，同埋一啲特殊嘅工具啊。咁另外一個咧就 Ultra 嘅，大家望到呢個啦，好熟悉嘅 Ultra 嘅牌子啊。咁啊一啲我哋叫做一啲 pick 啊 ，PIC 嘅 pick， 即係攞一啲做細標啊，做一啲好收尾嘅 finishing 嘅工作嘅嚇，咁啊好尖啊啲工具啊。咁啊除此之外咧，另外一個咧就係 Anson PDR 嘅一個多 lock 啊，佢叫做嘅車門修復工具啊，全部都係咧好尖嘅一啲工具架撐啊。OK， 好，咁啊簡單講解下啲工具先。簡單好啦，咁咪講解下呢啲工具有咩用先，即係簡單講講啦。咁啊詳細嘅，將來睇我啲片，等我示範下俾你睇點樣用，咁啊最好啦，係咪？好似嗱，首先講一講呢支 CarePoint 嘅 flat bar 係啊，呢支 flat bar 咧，咁啊硬度唔使講啦，真係打死人嘅呢啲可以啊。咁啊佢有特殊嘅地方就係咧，首先第一佢有個角度先喺呢個位置啊，呢個位置可以裝一個推頭喺度啊。咁個用途點用咧？就係例如我哋裝入去裏邊一啲頭沙板啊，咁可以攞嚟做一啲頭沙板嘅修復工具啊。呢度咧可以攞做電裝做支點啊。咁呢一個咧就係 CarePoint flat bar。咁另外呢一組咧都係 CarePoint 工具啦，都係一啲手握嘅工具啊。咁啊主要攞嚟做啲特殊嘅地方，例如喺頭冚啊，例如喺啲車門啊，一啲橫梁裏邊啊，窿窿罅罅咁樣嘅。大家見到咧非常之幼身嘅。咁啊唔好睇小佢咁幼喎，呢支嘢咧高碳鋼嚟喎，全部都係好硬淨嘅。咁啊做起上嚟更加得心應手啊！咁啊除此之外咧，你見到有唔同嘅角度啊，有啲兩節，有啲60度，啲90度啊，有長有短，有左手有右手係啊。咁啊全部都係為咗方便我哋進入一啲特殊嘅地方做修復嘅時候用嘅啫。咁啊兼且咧佢仲要好幼身嘅。同埋做到好細支啊！咁呢個就係佢哋嘅賣點啦。另外仲有兩支大鈎喺度啊！呢兩支嘢咧有少少角度啊，咁你更加容易入去一啲車，例如車門咁講啦，裡面有啲橫梁噶嘛，係咪？咁佢咧就可以咁樣入咗去支車門裏邊之後咧，然後咧入去橫梁裏邊啊，做一啲修復嘅工作係啊。第二樣嘢啦，就係嚟到呢一個 Ultra 嘅工具啦。Ultra 嘅呢一套 pick 咧，其實我想買好耐噶啦。咁啊一路都冇貨，因為佢舊嗰啲咧就連埋 handle 一 set 嘅啊。咁而家咧佢新一套咧就 handle 可以拆出嚟，咁啊變咗支工具就輕身咗啲啦，唔使咁多地方擺啦，係咪？咁個 handle 你隨時轉都可以啊。咁啊亦都可以轉唔同嘅handle 啊，有其他款式係咪？咁啊最主要攞嚟做咩咧？就係例如修復一啲鋁合金頭冚嗰陣時候咧，需要一啲好尖嘅工具啦，我哋就會用呢啲啦。一支咁長嘅啊，咁大家見到啦，非常之尖嘅呢啲工具啊，攞嚟做咩咧？就做一啲細雕嘅工作啊，例如一啲好細嘅凹痕啊，去到最尾嗰陣時候少少瑕疵嘅，攞呢啲嘢去將佢 pick up 啦。咁所以呢支嘢叫 pick，就咁樣啦，咁樣嚟個名啦。咁啊，另外咧，今次加入我哋大家庭嘅一個新嘅牌子咧，就係 Anson PDR 啦，係啊。呢一套工具咧，咁你攞嚟修復車門咧，就啲支班啊，個個都話正嘅。咁啊，原因點解咧？因為佢呢一個位置非常之闊啊，係啊，咁所以可以做到個槓桿咧非常之大啊。然後咧，亦都可以做一啲好細微嘅修復工作，係啊，有一個好尖嘅位置啊。睇下個 handle 先，個 handle 咧亦都可以變成呢個
T 字嘅 handle 係啊。咁啊，將來咧，我相信我都會再買多啲 Anson 嘅工具啊！呢啲 hub tools 啊，就係佢可以用好似Ultra 咁樣啦，用唔同嘅把手就裝落去唔同嘅工具裏邊係啊，咁咧就可以方便我哋隨時換架撐啊！咁呢一個就係 Anson PDR 哇！唔好問我幾多錢啊！呢啲全部網上面都有噶啦，你自己去睇下啦。OK，費事俾我老婆鬧啊。OK， 今日要介紹嘅工具咧就係咁多啦。如果大家有工具上面唔明嘅嘢想請教或者想大家交流下嘅，留言俾我或者 WhatsApp 俾我都可以嘅。咁如果你想買啲工具嘅話咧，而家係方便啦，上網咧呢個網站裏面咧 DanceState 裏面就有齊晒咁多種工具噶啦，已經係牌子上面有好多。Anson PDR 啊、Ultra 啊、Carepon 啊呢啲啦，仲有 Camoto 啊、Catco 啊等等啦，係啊，好多唔同嘅架撐，即係大家都可以去睇睇嘅啊。咁希望將來可以拍多片俾大家睇下點樣用呢啲工具啦。OK， 咁今日講咗咁多先，我係 Lemons Andy， 希望咧將來同大家再分享多啲架撐，下次見，拜拜。Hello，大家好，我係 Lemons嘅